你等等下，你係點樣？係咪連咗我？係啊，你係清風係咪？唔係。哦，你唔係，你係講你自己係咪？連上嚟想評論下頭先嗰對男女啊。嗰對男女應該係違咗規，可能要10分鐘之後先所以可以連上嚟，點樣呢？啱啱嗰個朋友仔講得冇錯，好危險喎，小朋友。已經落收到咗，你直接查就得噶啦，咁樣提拉查就得噶啦。你話乜嘢啊？我都覺得頭先個朋友仔講得好啱，個小朋友好危險。你話嗰個叫做益針啊，佢呢個姐姐呢，佢係好多時連上嚟嘅，佢係一個好著名嘅評論員喺呢度啊，係好危險嘅，因為你聽唔聽到呢個哥哥佢講嘢啊？哼哼，你覺得佢心理有冇問題啊？就係聽到佢咁無恥嘅一啲語氣啊，同埋啲咁嘅。阿梁仔，你關注守護甜心啊？係好無語係咪？但係見佢呢又唔聲，但係講嘢呢，佢又唔係話好恐怖㗎喎。佢呢種先至恐怖啊！分分鐘佢而家呢種叫搞3P 嘅話，咁到最尾後嘅話，好容易即係唔好講呢個3乜嘢 P 乜嘢啊！ okay. 如果咪封㗎。OK， 但係你可以講 free P。OK， 我可以講英文係咪？係，你可以講英文，你應該係香港嘅咩？唔係，我廣州嘅。廣州識講英文嘅都好犀利嘅咯，啲姐姐。都唔係咁講嘅。係啊，真係。我講翻話租屋呢個問題，因為我個仔仔咧，戶口唔係喺我呢一邊，但係就喺我呢一邊。當時因為我自己呢邊個學校唔係咁好，我就喺佢嗰邊，佢戶口所在地租咗間屋。交咗稅，咁呢就可以攞到嗰度嘅學位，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問題完全唔係問題，應該係完全在於呢個姐姐仔可能對呢個男人產生咗依賴性，或者呢個男人喺經濟上邊可以幫助緊呢個姐姐。我唔覺得係所謂嘅經濟咯，但係即係呢個姐姐仔應該冇講係姐姐仔細過我嚇，妹妹仔啦，對我嚟講，妹妹仔啦，比較懦弱。因為佢經歷咗前邊嗰2段，一段出軌，一段被揸，係咪？係啊，冇錯。佢好似覺得第3個係佢嘅，但係退無可退就上到懸崖邊噶啦。而家我覺得佢已經喺懸崖邊噶啦。但我唔知佢心態係點樣，我亦都唔知道呢個男人係會唔會去睇心理醫生喎？係完全唔會嘅咯。即係據我所聽到佢咁嘅語氣，所以我就係所以我咪叫佢連上嚟咯，去睇睇佢係點樣狀況咯，係咪？係啊，我覺得佢完全唔覺得呢啲係問題，因為佢喺嗰啲咁嘅群裏邊已經係入咗腦啊。應該係啦，呢個國雄咧抬走咗，因為佢講錯嘢，因為佢違反咗我哋抖音嘅規則，所以我都好擔心下嘅。好老實啊，小圓姐姐，我係近呢4-5日先發現你呢個直播間嘅。哦，咁呢啲都係緣分啦，係咪啊？連續4日睇唔到你上播，連續4-5睇唔到我上播。對啊，唔知點解，唔知係咪你喺小號我冇留意到咧？我唔係噶，我係咧，我通常用呢個號嘅，咁其他啲時間咧我又乜嘢咯？我問過你幾時上播，你俾咗個時間我嘅。我有時候唔定時嘅，好似我聽日咧我又停播就係咁樣。我睇到。係咁樣嘅。11維度，你揾我做乜嘢？11維度點樣啊？11維度嘅，如果佢離婚嘅話咧，佢個戶口喺佢呢一個老公度咧，佢嚟到翻咧只係分戶，佢個戶口要等到佢要有住房、有房產證嘅時候咧，先至可以轉戶嘅。所以根本上佢離婚影響唔到佢個女讀書，即係影響唔到個女。影響唔到，因為你同佢離婚，只要如果你冇。即係如果嗰個女嘅佢有個產權有間屋，佢先至可以轉戶嘅。如果唔轉戶嘅話，佢離婚只能夠係分戶。分戶嘅話，佢個女仲係喺佢老公嘅嗰個戶籍所在地嗰度，雖然唔影響佢翻學嘅。咁到底係點樣嘅咁？即係佢而家離咗婚，佢都可以翻學㗎，係咪？可以，因為佢離咗婚，佢只能夠係同佢老公係分開一個戶口。但係佢分一個戶口嘅話，佢嗰個戶口都仲係佢老公嘅所在地。係影響唔到佢讀書嘅。咁如果佢老公逼佢遷走咧，咁點啊？
冇可能遷走嘅，因為佢冇房產去接收嘅話，佢遷唔走嘅。咁，如果佢一直逼嘅，咁點算咧？冇得逼嘅，遷唔走嘅。係咪咁樣嘅？你可以問下下面嗰啲人。據我所知係嘅。啊？據我所知真係逼唔走嘅。逼唔走嘅，因為佢只要如果佢有房產嘅話，係佢名嘅話，先至可以遷走。如果佢冇房產嘅話，佢遷唔走嘅，只能夠係分戶。咁分戶嘅話，可以隨便分咩？你離婚就一定要分戶嘅。咁就睇下呢個女人願唔願意分咯喎。呢個女人咧，呢個女人淨離婚嘅話係係對佢女嘅話佢讀書係冇影響嘅。其實再加上我覺得佢呢個女嘅做乜咁平靜嘅呢啲心態？唔知咧。喂，喂，喂，小袁啊，係佢嗰個分戶啊，佢冇屋咧都要分到戶噶，離咗婚，佢分戶就係將佢個戶口個女方個戶口喺佢嗰個街道個集體戶口嗰度嚟。係啊，所以佢影響唔到佢個女係讀書嘅。佢係分翻去個街道個集體戶口，都仲係嗰條街，但只不過佢係冇房產，冇房產就係喺嗰個集體戶口。咁以後會唔會為難到佢女升學啊乜嘢嘅問題？為難唔到，因為佢條路唔影響噶，佢到時要咩，即係佢要戶口簿啊，要乜嘢啊，咁佢咪去街道度攞份證，你攞份證明去街道度攞翻你嗰個，佢就有個戶口俾你噶嘛，戶口簿俾你噶嘛，有個戶口簿要還翻去街道嘅，用完每一次還翻去街道嘅。即係佢會變成咗集體戶口簿係咪？集體戶口簿，但係唔係，佢係集體戶口，佢自己個人都有一個戶口簿嘅，但係嗰個戶口簿咧要交屬於集體翻去街戶口簿吧？唔係，係自己嘅，但係佢要交翻街道集體戶街啊嘛。係啊。係啊，喺街道嚟噶，但係你自己個戶係自己一個人一個戶口簿噶。獨立一個戶口，佢呢個獨立一個戶口噶，係啊。但係要放翻去街道就你唔可以自己攞起。咁麻煩嘅咩？係，即係你廣州嘅係咁噶。你哋係廣州，但係佢係可能第度嘅咧。所有地方都係。你嗰度好嘈啊！11。我開緊車。你咳落去，你嘎嘎聲好犀利。廣州戶口就係咁嘅，你話其他地方所有嘅地方戶口都係一樣嘅，所有地方應該都係咁嘅，特別係廣東，全部一樣嘅，走得唔遠嘅呢樣嘢。只能夠分戶，佢唔可以遷走。我有個同事都係喺集體戶口，只不過你需要用戶口嗰陣時，戶口簿嘅時候，你需要翻去嗰個集體街道。嗱，我上嚟就係講呢嗱，至於我上嚟就係講呢個事啊，我落去啦，我就講清楚呢個事。係因為我個戶口就係咁噶嘛，因為我離咗婚之後，我名下即係我喺廣州名下冇屋，跟住我個戶口就係去集體戶口嗰度嚟嘅，咁佢就喺街道嚟嘅，喺街道跟住你每用一次，你哋需要用到戶口簿咧，就去街道借，你都係獨立一張紙咁嘅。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係咪我啊？係你啊！我想講一講咧，就係呢個分戶嘅問題。因為我就分咗戶啦，因為我都係離異嘅，然之後咧係正常可以自己領起一個戶口簿，係原址不變分喎。而家係有呢一個嘅，可以分。點解原址不變分啊？我嘅唔係個，佢係分開我一樣都係冇房產，但係咧我哋係而家我都係廣州嘅，都係可以噶。只要唔可以嘅，因為我係上上2個月我先辦開分戶嘅。我1個月前。我係2個月前。嗱，我睇下男主角同埋女主角連咗上嚟未啊？我睇睇啊，好唔好？都係分翻去集體戶口嘅。喂，倒數第一咪。係連到啊，係咪小袁姐姐？你又係邊個啊？我睇咗你個幾2個月，我今晚第一次充錢我抖音嚟。哦，你係想分享你個故事係咪？咁冇嘢啦，我攞出嚟小袁。啊，係。我想講講頭先個閪仔同埋嗰個姐姐。正常嚟計嘅呢個姐姐佢真係冇乜主見，然之後咧，即係你哋講嘅咧就係睇睇可唔可以守得住，唔好俾佢個女
有未來係吃虧嘅機會。我其實成日都覺得佢好多嘢未講。我而家咪練緊啊經濟方面都係。係，喂我都聽緊你。阿梁仔啊，你可唔可以揾到個守護甜心啊？或者幫我揾啊？守護甜心咧已經連咗入嚟啦。阿梁仔，係啊，我講完我係繼續探討。你講。然後咧係主要係即係同呢個姐姐講咧。倒數第一咪，你出下聲啊！就保護好佢個女就得啦，就唔好同呢個人苟且得太多就得啦。係，冇錯，係唔係啊？冇錯。咁我落去啦，我唔知點落，我第一次練你放我落去啦。係，我非常之感謝你呢個聽眾。我聽二玲佢哋聽得多下。哦，二玲今日唔喺度嚇。我聽到，我頭先聽到。好，感謝你啊，再見。拜拜。倒數第一咪，你又點樣啊？倒數第一咪。喂，燕姐姐，你可唔可以聽到我講話？聽到啊，你係咪啱先嗰個姐姐啊？我就係個女子啊！我知道啊，你個老公仲未連上嚟嘅？阿妹妹喺度。佢都連上嚟啦，妹妹。你好，梁姑娘你好啊。我想同你講下呢個簽換呢個就可以自己一個戶口嘅。你聽唔聽到啊？因為我也係簽過嘅，我係佢個戶主係之前呢個戶主呢個人，就係剩低嘅就係你同你個女遷出嚟，就喺佢原來呢度係自己一個獨立戶口簿嘅。咁如果我哋遷出去嘅話，我哋都冇屋住啦。冇屋住你都可以嘅，小朋友一樣係喺裏邊讀書嘅，唔影響讀書。可以租屋㗎，你唔係仲揸住啲錢咩？你賣完間屋未用晒㗎嘛啲錢？啲錢都俾佢呃咗20幾萬啦。咁你點解唔去告嗰個人呢？你有轉賬記錄，你可以告佢攞翻嗰20幾萬㗎嘛？咩關係可以攞你20幾萬啫？告到佢屋企，告到佢老家唔得啊！你冇咁天真啦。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喂，係我。你係邊個啊？男主角啊！男主。事主啊，你好啊，事主。事主。啊，你講下嘢啊！其實姐姐，我想問下你啊，呢個女事主係想同佢拜拜啊，定係想去睇獸醫啊？我都想我哋好好繼續落去㗎。點繼續落去啊？佢而家咁樣嘅行為，你唔驚嘅咩？你冇所謂嘅咩？我就覺得佢本身就唔壞㗎，佢就係心理有啲問題啫。咁你有冇問題啊，哥哥？你覺得你自己？我有咩問題啊？你需唔需要睇獸醫啊？你咁樣嘅行為，冇咩行為。你需唔需要睇獸醫？醫生咧應該醫唔到你嘅，獸醫應該可以。獸醫可以啊？係。你想唔想睇獸醫啊？我推薦個地址俾你啊。我都有獸醫推薦。係。需唔需要？隻貓都有獸醫。有咩問題啫？係咪？咁你咁樣嘅行為，你唔覺得你心理有問題嘅咩？你唔需要睇心理醫生嘅咩？邊個睇嘅？大把男人都係咁啦，係咪先？大把男人都係咁樣，我哋直播間係男人係咁樣嘅，打個因，中意睇住自己老婆咧。你小心啲講嘢，會封號啊！去睇啦，呢度係嘛？如果我哋直播間有男人係咁樣嘅，打個因。其實阿妹妹仔，我覺得你應該自己先去睇一睇。係啊，你自己都要睇下。你都要先去睇一睇醫生。係咩醫生啊？問一問啊，心理嘅醫生嚇，佢44，你33，佢大你11年，呢個男人到底有乜嘢好？我就係想有個依靠啊嘛。你33歲，你隻腳又唔係跛支，你隻手又唔係攣彈，你唔識得行出去做嘢嘅咩？你冇嘢做嘅咩？但係我依家都陀咗 BB 啦，如果真係去落咗佢啦，我以後就陀唔上嚟噶啦。咁我又問你咯，你有個女噶嘛？你咪絕子絕孫嘅，你咪死絕種嚟噶？係咯。但係咁你既然唔係絕子唔係絕孫，提前啊嘛。
佢都想有個仔有個女啊嘛。咁你點知個仔定係女呢？妹妹，佢平時都好錫我㗎。佢都唔你講啦咁，佢平時好錫你係咪？去睇醫生啊，真係。啊，佢平時有幾錫你啊？哎，你好，倒數第一咪。係你好，小你好，你好。係阿姐姐啊，我嗰個男人呢，其實我覺得已經唔需要多問嘅啦。呢個變乜嘢態嘅行為已經係唔需要多同佢講。我淨係想同阿匿名小姐，匿名小姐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你先至變態啊！你唔變態咩？你咁樣嘅行為如果我變態嘅話呢，你就唔止係變態，禽獸。係你禽獸，我哋唔好講啦你。呢名小姐，你聽我講，我而家咪同你講，我同呢名小姐你使乜同講。我講啊？你同你老公講啦。我邊度有話同你講？我話同匿名小姐講，我唔係同你講。嚟，我哋有素質啲啊！我聽到啦。匿名小姐，匿名小姐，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喺度。有咩同你係講？阿匿名小姐，我而家其實咧對你嚟講咧，你咁懦弱男人都係咧，咁啦唔通你接嗰間男人你都係收聲先啦，我唔係同你講嘢啊！唔講出嚟啫嘛，係我而咪先？家唔係同你講嘢啊！咁多男人啊，全部撲街啊！全部係封號又是封號，唔能夠講呢個字啊！阿匿名小姐，封緊啊，封緊啊！呢個哥哥又封入去啦。啊！呢名小姐，我淨係想同你講下，你嗰方面咧，你自己去抉擇。你一個咁大嘅人有冇腦，你自己去諗清楚。但係我而家最擔心嘅就係你個細路女。你個女啊，你個女先10幾歲咋？你呢個男人可以玩到咁樣嘅話，我唔排除第時會有4、5、6、7。如果你連你自己嘅女都守唔住嘅話，你到時後悔莫及。我淨係想講呢一句説話啫。但係你聽唔聽到我講啊？呢名小姐，我聽到，啊你明白我講乜嘢係咪？我明。係啦，你要捍衛你自己嘅小朋友。唔好聽埋嗰啲講埋呢啲挑撥離間。你要捍衛你自己嘅小朋友。女咁㗎。咁我對佢女做咗咩啊？我對佢佢而家未做唔代表日後唔做㗎。當你明唔明啊？佢嘅時候，佢個魔爪咧，你去食便便啦，就好危險啦。男主角點啫？我要點啊？見到你呢個男人，我已經覺得嘔嘅呢個女心啊！人，咁我對個女又做咗啲咩啫？你而家未做唔代表你日後唔做。即係點？因為你有你玩到咁變態嘅話，你知唔知道？你知唔知樣樣嘢都會變本加厲㗎？佢有冇越嚟越犀利啊？梗係一逐步嚟啦。聽佢咁講就係。咪係咯？點會唔會逐步嚟啊？慢慢咁變態上。你自己唔得就唔得啦！你揾啲咁樣嘅刺激。哥哥，你應該去睇下獸醫嘅。對於我個女嚟講咧，我信得過佢㗎。咁你冇得救嘅姐姐。咁你死啊！唉，死啦！封號死啦！死火！對唔住啊，小袁，唔緊要，我落去先。嗱，如果我 cut 咗落去咧，我等下咧會重新連落去下一個號嚇。聽到未啊？我對個女好好㗎。好成咁樣，佢只不過係行唔到好成點啫。先？你根本連對人阿媽都唔尊重，我唔覺得你以後會尊重個女咯。點樣唔尊重佢啊？點樣唔尊重佢先？姐姐，你聽我講，你睇下佢咁樣嘅行為，你唔覺得咧？你唔驚嘅咩？你話你認為嘅，你個女對佢好你係咪一定要錯咗先至知啊？你係咪可以忍受佢咁樣行為？如果你忍受得到，你就唔使連上嚟，係咪？啊？點樣唔尊重啊？我忍受唔到依家。你忍受唔到你？你聽唔聽到啊？佢忍受唔到你咁樣嘅行為。點解忍受唔到啫？即係點樣啫？嗱，哥哥你唔好句句窒住晒，即係佢忍受唔到你叫佢出街嘅時候空啷啷啊，個裙仔嗰度空啷啷，仲有乜嘢咧？就係中意啊！佢聽啊！你唔舒服係咪先？即係你唔舒服。你唔接受唔到，你要仲帶個朋友過嚟。係咪你唔舒服啊？係咪你老公冇叫你咁做啊？你使唔使咁變態啊？唔好講人哋個老公係咪唔舒服，而家就問你阿哥。我問你哋啊，係咪你哋唔舒服啊？係咪你哋老公冇叫你咁做啊？都係咁去對人個老婆嘅，唔係淨係俾人哋對佢自己。係咪個個女人都應該係咁樣做啊？我問你喺你心裏邊。咁有人中意啫。而家你老婆唔中意啊嘛。夏天出街都唔知幾舒服啊！而家你老婆就係唔中意啊嘛，你聽唔到咩？
佢中意啊，一來唔中意佢就點解會得你話咁做？中意啫嘛，而家佢就係話唔中意啊，係你唔中意啩？唔拉唔中意住啊都唔會咁做啦，係咪先？你逼佢噶嘛，我幾時又為咗你啊嘛逼佢啫？為咗你可以咁佢啱先都講咯，阿姐姐，我問你一句，係咪佢逼你嘅？係咪你唔中意嘅？係咪逼住你啊？係啊，佢逼係咪你自己住我㗎，鍾意㗎我唔中意咁。你聽唔聽得到啊？呢個係佢真心話。佢揾啲藉口上嚟講啫。咁佢點解揾藉口上嚟講呢？佢想表達啲乜嘢呢？你覺得佢？呢位男主角，聽女個仔唔一定係你老公嗰個細路仔喎，唔一定係個變態佬喎。我話咩就係咩啦，佢又聽啊，係咪先？嚇，聽女，我攞住個細路仔一定係你個老話公啊！咩嘅你又唔聽咧嚇，男主角，咁點解個老婆話唔肯定係我老公㗎啦。你個叫變態佬嚟搞嘅，要叫佢我同嗰個都未發生過關係咧，佢就睇住。小心啲啊！唔好講呢個話題啦嚇。你聽唔聽得到啊，哥哥？平凡人，你唔好引入去喎，你唔好搞到我瘋咗喎。唔係引入去，啱先佢咪話咩？咁人哋都話冇搞過咯。佢都冇反抗，佢願意啊，佢唔願意就可以反抗啦，係咪先？咁你咩變態？你又係嘅呢個姐姐，我真係唔明白你咯。你自己有老公我好享受嘅，㗎你等個老公去睇住人哋去反。可能嗎？即係埋個眼那你為什麼不多帶一件衣服呢？強制性好享受嘅樣啊，咁而家到自己講啦，慘咁樣話唔中意，話我逼住佢，係咪先咁啊，？姐姐，我咁啊，妹妹仔，我又想問下你啊，咁你都蒙住一隻眼，點解你又知咧？後尾我感覺唔對路啊嘛，我就攞開咗嘛。小月小月，我講。你講。當初啊，你都唔知幾開心啊，唉，好變態。阿國雄，你講嘢，國雄。男主角。個塊面都紅撲撲嘅，唔知幾開心啊！咦，好變態嘅呢個閪佬。變態，變態佬啊！佢中意就得啦，哥哥，我上嚟幫你嘅。你講。需要你幫啊！呢個黃小燕，嗱，我話俾你聽，小燕呢個哥哥咧就覺得係冇錯係啱嘅，因為點解咧？佢所講佢老婆都受嘅，老婆聽嘅。如果一個正常嘅女人，一定就唔會聽呢個男人講嘢，一定就會走。但係呢個佢就係唔正常啊嘛，佢都唔肯報啦。發現呢啲咁樣嘅事，如果唔係一走就要踩衣車啦。小燕，我講俾你聽啊，講咁多冇用。呢個哥哥上嚟咁邊度變態啊？我真係講實話啫，一個巴掌係響㗎。頭先你問佢走唔走，呢個女人都話唔走。係中意嘅，係咪先？幾享受啊！你講嚟有乜用？我哋我講而家係上嚟呢度喺度阿姐阿莊。哥仔，你44歲啦，你仲可以揾到咩老婆啊？你咁嘅行為。冇用㗎，係啦，3歲個女人肯跟你執到啦你。哇！阿平兒姐姐，我哋講咁多冇用㗎，平兒姐姐，因為佢個老婆係唔會走㗎，我哋講咁多都冇用㗎，聽唔明？如果正常女人都唔走啦，點解佢仲係唔走？佢太過依賴呢個男人，佢冇呢個男人好似過唔到世咁啊！所以呢個男人係啦，經濟上面啊，同埋住房屋上面去依賴呢個人。唔係阿姐阿莊啦，房屋。講嗱，你似冇屋啊？求其出去都租都幾百蚊租到間啦！你有咩把炮啊？過嚟啊！大把屋租俾佢啊！你聽我講嗱，嗰個我同我老婆講，你離咗婚仲帶住個12歲嘅女，仲係邊個睇得啱你啊嚇？我話俾你知，你都黐鳩線嘅。我離咗婚帶住個6歲嘅，我都可以揾到大把人揾到啊！去揾啦，大把啲霸道總裁啊！你要唔要啊？太傻嘅你戇鳩啊！真今年係。 47歲，吹人。好嘈一嘈你冇用嘅，解決啫。我話俾你聽，小月。啊！大把啲霸道總裁啊！你要唔要啊？嘅，佢冇屋住，唔使人哋霸道總裁，我自己就係總裁吹人。你做咩財啊？冇拗交啦，總裁啊嘛，總裁。唔好同呢個男人拗咁多，無謂啊！嗱，我話俾你小月，呢個女肯離婚嘅，廢柴你。冇屋住，可以有冇素質㗎？唔可以咁樣喎，綁嚟去嘅喎。你知唔知啊？小月，呢個佢老婆肯嚟嘅情況下，一定有屋住嘅，因為佢名下冇屋。霸道總裁睇咁多年足嘅，有乜鬼用啊？就係而家呢個係佢老婆唔肯嚟，所以我哋講自有用你啊，自有用你，話俾你知你真係自有用你，個牙籤棟樓棟喺度啊，冇有用，睇咁多霸道總裁，你仲總裁？
你邊個？出唔升啊？咪廢柴嘅咩？唔好講呢個柴字啊，封號啊，平埋人啊！好啦，帶住個女分戶口啦，冇用嘅，你係冇用鳩屎㗎，因為鳩屎屎係賣報紙，鳩屎生晒。呢個世界呢班三姑六婆睇點鏡啦，喺度講有揾唔到老公嘅女人。呢個朋友仔話有人識你哋嘅，我有朋友識佢哋嘅，係電白人嚟嘅，我唔知啊，呢個唔關我事。呢啲嘢係夫妻之間情趣嚟㗎，係咪先？停呢度冇。咁佢連咗上嚟，佢講咗啦，佢唔同意，佢反感你咁樣嘅行為，佢希望你睇獸醫。佢反感當初又中意，咁佢而家唔中意啦嘛？你睇唔睇啊？唔中意都係佢嘅事情啊！我做咩睇獸醫啊？你去睇啦。佢叫我去睇獸醫喎。你唔好講啦，如果正嗱哥哥，我講俾你聽，哥哥，我就話你直家你鳩屎嘅，你就算係點樣變咩態都好，你老婆都唔會離開你，所以你就鳩屎係呢樣嘢。關你叉事喺度啊！即係阿 Jo 你咁鳩惡嘅，阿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啊？姐姐啊，冇用㗎，小月。女主角喺唔喺度啫嚇？我想問。喺度啊！你扮晒嘢喺度教人做嘢。點解我就問你？你除咗屋呢度呢個問題之外，你仲有咩問題啊？就係再阿姐姐，你到底想點樣嘅？你躝上嚟，到底想點樣嘅姐姐？即係我唔叫佢躝，我都火滾啊！話俾你知。去睇獸醫啦，咁你想點先而家？因為個姐姐跟同佢講，嗱，睇下心理咯。唔係人哋肯去啊！佢而家唔肯去。睇咩心理啫？睇下釘㗎啦！我覺得應該你先去睇一睇阿妹妹仔。我舉手。你講。我舉手啊！你講。懶啊你仲舉手，舉得錯俾佢。你收聲先收聲啊！阿芝亞周公。人哋老婆，如果你同你老公分開咗之後，你可以唔離開家喺度指點江山啊！呢班。分開。係你老婆。如果你同你老公分開咗之後，係可以離婚，唔離婚有分間屋俾你住，喺而家呢間屋度住，同埋個戶口喺度嘅，你點辦？可唔可以分？可以分啊！分你阿媽啊分，關你柒事啊！咁就去分啦。你話分就分啊！你何仙姑啊？你上嚟求助小月係點樣求助先？你老公唔肯去睇獸醫，咁你點辦？你老公話分就分啊！啊！你點辦？你嚟唔嚟？你第一句，佢都唔會講噶啦，嚟唔嚟？佢當時都唔知幾開心啊！唔知幾。嗱，我同你講。而家就係 3P 嚇，遲啲啊唔知4、5、6、7、8，你係大鑊㗎啦！人嘅老婆，我問你啊，你老公唔會睇獸醫，亦都唔會改，一樣都係咁嘅。以後你嚟唔嚟就係咁啦。你睇睇佢個態度，你睇睇佢嘅態度啊，夫乸。佢享受得不得了，你中唔中意啊？唔得，佢心理好變態嘅呢家佬。要唔要一齊啊？人嘅老婆啊，聽唔聽到㗎？我聽到啊，姐姐。我哋兩夫妻係牆上啲嘢啊！呢班成班人都呢啲叫做床上咩？你簡直就係明月光啊！你哋眼紅啫，喺道德線上面踩晒法律嘅邊。有可能你今晚都想做啊，姐姐。唔得啊！唔得！你個閪佬咪出聲，你咪出聲！好淫賤啊！呢個姐姐當硬淨嘅，你今晚都想啊！報差佬1、2、3、4，揾阿 Sir 過嚟同你傾下偈，我同你講，你都幾係嘢，翻去入去睇無人機啦，你準備。嚟啊！你個閪佬唔好出聲。想玩一齊啊！唔好出聲。人家啊！聽到未啊？咁多人都喺度勸你啦。其實你個咩你勸啫？你冇任何。你想唔想啊？你想？我閉咗佢咪，我閉咗佢咪。閉咗佢咪啊！我舉手啊！我舉手。我想問人哋嘅老婆仲在唔在人間？真問到火㗎！阿姐姐你喺邊度啊？我喺度啊，喺度。咁我頭先問你，唔該你答啦，你上嚟叫人幫你就。你可以嚟。而家問你，太嘈啦，你聽唔到啫。你老公唔會睇獸醫，亦都唔會改，以後只有變本加厲咁對你。你仲唔仲？你肯唔肯嚟？我肯嚟啊！如果肯嚟咪得咯，我都嚟啦。咁你嚟啦，講咁多做乜柒啫？快嗱去嚟啦！你激到我閪咁啊！真係，真係都火㗎，激到火啊！真係。
我都因為第一次上嚟，第一次入佢個直播間就真係想上嚟鬧人啊！我真係想。咁後生大把人要啦。咪你33歲，我40幾歲都未諗過冇人要，你33歲點會覺得冇人要咧？我都唔明你。唔係姐姐，你係咪覺得啊？但係我咪找唔到咩嗰個？人哋老婆，我想問你，你係咪諗住你呢一世冇男人係過唔到世嘅，一定有男人嘅，係咪？我嚟咗之後揾唔到男人，我唔可以生存。你係咪覺得冇男人係生存唔到？你講。我開翻個哥哥把聲啦，哥哥。係小月姐啊！呢班老阿時。佢啦，佢。哎呀，佢就唔啱啦，係咪先？都費事話我肚鼓整啊！你同阿姐你而家想點先？你想點啊？你想唔想1、2、3啊？而家想點先？出聲。啊！阿姐姐你想點啊？你想點啊？而家我哋唔使幫佢嘅咩？我有邊度對唔住佢哋兩母乸啊？你講就係啦，邊度對唔住？戶口同你教咗你啦，嚇咁你仲有咩顧慮先？姐姐，佢話有乜嘢對唔住你喎？戶口關你咩事啊？戶口入埋你屋企啦！你係我屋企，我一巴冚到你由7樓冚到你上天花板啊！冚！死！你有咩本事啊你？老婆你都唔好聽人哋，你唔好聽埋呢啲人教唆喺度啊！阿咗啊！翻去個老婆，你講嘢啊！你講嘢，你講嘢，姐姐你講嘢啊！多幫嘅呢個女人，我喺度講啊！你而家想點？佢個心態就係咁樣啦，佢唔改。唔改，又唔睇獸醫喎。老公，你睇啦，你識唔識獸醫啊？姐姐你睇下佢嘅態度就係咁樣啦。我幫佢打一針啦。姐姐，你唔應該咁問佢，我教你問佢。衰公，你仲改唔改？唔改，我聽日就你衰婆啊！你衰公。邊個咁樣講？老公仲老乜柒嘢公啫？老公你都唔好對佢盡忠啊！想發咩院啦？唉，真係呢個乜女人嚟？你係咪冇男人過唔到世啫？仲老公，叫聲衰公已經俾面去啦你。姐姐，我而家問你啊！姐姐，我而家問你啊，過唔過啊？想過，但係又過唔到啦，依家。落去啊！落去啊！落去咁啊！走啦，小雨賣嘢啊！唔好阻柒住小雨。唔好阻住我賣嘢啦！咁樣你想過你自己過。平常心啊！你可唔可以躝去啊？哎呀，唔好講啦！哎，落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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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去啦，小雨，叫佢哋冇用就幫唔到㗎。cut 咗落去，姐姐你唔好連上嚟啦。啲變態佬幫唔到嘅。唔好連上嚟啦，姐姐。幫唔到係呢個姐姐幫唔到，呢個男人點解變態係呢個姐姐造成嘅，唔係個男人嘅事，係女人嘅事。呢個姐姐仔嘅問題其實，姐姐唔關個男人事，係個女人事。姐姐我送你落去，我同你講啊，阿姐姐我話俾你知，我同你講，你兩公婆你賤就賤，當就當，你唔好害咗自己嘅女。如果唔係嘅話咧，全萬五人都有人詛咒你。咁我就聽你哋講啦，同佢嚟。你做人又冇原則。你自己諗啊！我唔知道你點諗嘅，你口啊，你把口係咁講嘅咋。你唔會走，小雨。事情講，我話俾你聽，小雨，佢100%唔會走㗎，佢唔會嚟㗎，唔會嚟㗎。所以我叫你賣嘢唔好阻住佢。咁樣落去嘅話，我會嚟㗎。咁樣落去，仲想咁樣落去？你仲可以點落去啊？佢話再係咁樣落去就會嚟，唔咁樣落去咧就唔嚟。佢傻嘅姐姐，你唔使講啦，姐姐，你唔會嚟㗎。如果正常嘅女人就一定會嚟，唔係話再唔再嘅問題。Simon 阿 Samson，你話我把口毒，我點毒啊？我慫佢落去，我真係慫佢落去，慫你落去，姐姐。咩啊？小你仲有冇原則啊，靚女？好啊，已經。人哋叫你唔着內衫就唔着，唔好再講呢個啦，幫我啊！唔係啦，姐姐，我同你講一句啊，你主要問題唔係你老公，唔係你老公，係你自己啊，係你自己造成㗎呢啲嘢，係你嘅問題，唔係你老公嘅問題啊！你睇下你老公上嚟幾牙刷幾鳩屎，你係點樣㗎你？你係幫唔到啊，姐姐，你幫唔落啊！你係唔值得我哋幫啊！唔值得幫。佢落咗去，佢應該好冇面。我係心痛你個女嘅咋，姐姐，我唔係心痛你啊，我心痛你個女啊！我哋激到你死啊，真係！哇，嗰個男人真係好乜嘢㗎？你見唔見到佢講佢幾囂張啊？嗰個變態佬，佢囂到簡直係好啊！唔係啊，小雨，我點解唔囂張啊？我老婆咁樣對我，縱到我咁樣，我憑乜嘢唔囂張啊？
好囂張啊！真係佢屌佢咁佢都死噏得出嚟嘅喎。有咩唔得啫？係佢老婆造成，因為係我老婆造成啊！我老婆恨，我老婆願意啊，吹啊，襯得過我老婆，仲壞我啫，襯得過我老婆受啫。搞到我冇辦法，喺度吸咗3支煙，咪爭啲又想爆粗嘅我。唔好啊！唔好爆啊！唔好爆啊！啱先有人爆咗我啦，我係拜行嘅啦，乜嘢街拜乜嘢行嘅啦。我好斯文嘅啦，小袁，我真係想攞英文粗口鬧鳩佢。我都係忽嚟忽去嘅啦，準備。所以我叫你賣嘢啦，小遠唔值。